Hello，大家好啊！喂，歡迎收睇我哋1M Production 嘅 channel。咁啊，各位觀眾咧，可能咧對我哋嘅 channel 咧都比較陌生，因為我哋嘅 channel 咧之前咧就唔係咁 active 嘅，但係自從咧我就同阿 Mr. Ming 啦、明生咧一齊咧主持之後咧，咁咧哇，簡直咧就令到我哋嘅 channel 咧個內容豐富咗好多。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就決定同阿 Mr. Ming 咧一齊分享下一個我相信大家都有好有興趣嘅話題，就係講咩啊？睇我哋 background 都知啦，日本啊，我哋而家嚟咗日本添啊！喂，Mr. Ming，喂，聽係，講你都好中意日本嘅喎，你又講下你同日本有咩淵源啊？我係哇，由細到大又睇啲日劇、卡通片啊，嗯，咩可能大家都唔清楚啊，小露寶啊，哇，好舊啊，忍者小靈精啊，叮當啊，嗯，神奇小子啊，無面超人啊，啊，宇宙戰艦大和號啊，哇，好多銀河鐵道哇，999，正！即係一路咁樣睇完啲卡通片，哦，到大個啦，明白啦，就開始睇日劇咯，日劇咁都有好多日劇，哇，真係不喂，過都唔你最中意嗰幾部日劇，你數幾部嚟聽下先咧？最中意啊！嗯最中意應該係呢個，即係我自己啊，我最嗯，中意呢個咯。知唔知係咩呢個？有冇呢個有冇印象？喂真係唔知喎，咩嚟㗎？呢個係 Love Generation 佢連喺雪櫃嗰個 poster 啊嘛。哦，啊係喎，嗰個水晶蘋果喎，係。係啊係啦，呢個其實係呢個 number one 嘅，呢個我中意嘅呢個，因為嗰陣時你中意佢啲咩咧？嗱，Love Generation 咧前嗯排 Netflix 都即係重播啦，我都有睇翻。係咁咧嗱，我唔嗯知啊嚇，我以前細個即係後生嘅時候睇咧，就唔嗯冇乜印象嘅，睇下停下咁樣。咁而家認真睇翻咧，我就嗯發覺咧我就比較中意 Long Vacation 多啲嚇，唔知點解嚇。咁啊 Love Generation 咧始終咧都係好似排第二排第三咁咯。你又中意佢啲咩咧？你記唔記得呢個啊？呢個咪 Long Vacation 天台嗰間啊，屋嗰個 banner 咯，廣冇告咯。錯啦，冇錯啦，哇！冇錯你真係，very good，堅中意嘅喎，你有儲嘅喎，好嘢喎，求幾台係啊，面都立真係到。係啊，我擺晒喺度嗰啲，好多嘢喺度喂，嘅。咁你中意啲乜嘢咧？你講下，俾分享下。我中意 Love Generation 係佢好輕鬆啦，好搞笑啦。佢哋兩個由開始鬧交變到拍拖，變嗯到木村又中意翻佢以前嘅女朋友。咁啱啱嗰陣時我又係拍緊拖噶嘛，咁所以哇好嗯正。咁就每個禮拜嗰陣時 Internet 邊有咁犀利嘅啫？嗰陣時每個禮拜一係去灣仔，一係去旺角就買嗰啲 VCD 碟咧。，VCD，係啦，就每個禮拜就追一集，每個禮拜追一集，所以好有哦，即係好有佢係逐集出嘅，就唔係好似我後期買就買成套嗰啲，唔係咁嘅。冇啊冇啊，因為日本你知啦，佢做電視劇係每個禮拜做一集嘅啫嘛，咁所以啊，每個禮拜我都要去追。咁我嗰陣時係科技冇咁發達噶嘛，唔可以話哇一上網可以睇到嘅，咁就要每個禮拜親自星期幾啊，去星期四做定唔知咩咧禮拜五有得賣嘅，隔一日佢有得賣嘅，咁就去買嗰隻翻嚟，跟住睇完之後咧又要等下個星期咁樣咯，咁有冇所以好有中文字幕㗎？有，有嘅，所以你就係哦要俾個時間俾佢去處理。哦。不過就算冇中文字幕啊，Mr. Ming，我相信你都可能聽得明啦。聽講你學過日文嘅喎，喂，點解你無啦啦走去哦，學日文嘅？點解？咪就係因為係好中意佢哋嘅文化啦，咁即係去到啲人又好有禮貌啦，咁開始覺得，咦？如果我可以識講一兩句或者咩嘅，可以或者都可以同佢哋溝通到啊，咁又可以識下啲日本嘅朋友啊，又可以識下日本啲女性啊，又可以娶埋日本啲，即係咁講啦，即係咁講啦，咁最後細都個幻想，細個幻想有個係啦，日細個幻想。本女朋友係咪？係啦，因為我有個同學係日本人嚟嘅，真係喺日本嘅。咁嗰陣時喺美國留學嘅時候，我同一間房嘅。咁嗯過咗好多年啦，好似前年啊，咁我同我太太去日本東京探佢啦。我太太第一件事問佢就係：唉，我老公好中意睇日劇，好中意學日文，好想娶個日本女人做呢個老婆嘅。我想問你，你太太咧，就佢太太都喺度㗎，係咪你一翻到嚟咧？就俾對拖鞋俾你着啊，夜晚就煮定飯俾你食，開定水去沖涼啊。佢冇啲咁嘅事，完全係唔係呢回事嚟嘅，只係喺日劇裏邊會發生嘅就佢話現實係根本唔會咁樣嘅，所以我哦，我我我嘅我嘅幻想都夢滅咗啦，直情係即刻，喂，我開頭以為咁係 啊，喂，咁即係我咁我一樣嘅。想問下咧，如果真係俾你真係時光倒流啊，即係幻嗯想下啫嚇，唔好介意啊，嗯幻想下時光倒流去翻後生嘅時嗯候，你會啊唔會真係想揾一個日本嘅女朋友，instead of 揾一個香港嘅女仔嚟？都想㗎，但係其實我覺得係緣分咯，唔係話你想記唔記得我哋有個同事啊？呢個啊？
啊，係佢喎係喎係喎。佢無端端哦，問路嗱都可以呢單嘢我要講俾觀眾聽，嗱我唔會開佢名，大家放心。啊，我記得咧，犀利我哋嗰陣時喺保險公司度做啦，我同 Mr. Ming，跟住咧我哋 team 咧有個同事咧就啱啱入職冇耐嘅啫。咁咧佢咧話説有一次咧就話，誒我放一個長假，我會去日本旅行咁樣，咁好似平常啦，個個都會去日本旅行啦。咁我哋呢個同事咧係一個男士，就單身嘅，咁就我唔知佢一個人去定係同朋友去啦。咁咧話説咧，佢翻嚟之後咧就同我講咧，就話佢識咗個日本嘅女朋友，即係 between 呢個 trip 啊。嗱，跟住我話：哇咁犀利嘅你真係去短短去幾日日本就已經識。我話點識㗎？佢話有一次咧喺日本搭 JR 啊，即係嗰啲火車啦，咁啊唔識路，唔知搭咩站，就去問 JR 一個職員。跟住點知嗰個職員咧就係一個女士嚟嘅，咁就唔知搭訕咁就識咗。咁我下文我冇再詳細問落去，不過我估多數都係即係可能大家交換咗 contact，跟住大家對對方有啲意思，跟住就約咗出嚟，最後一齊咗，依家係結埋婚添啊！我想講啊，你話呢單嘢咧，直頭係我所身邊最近嘅一個真人版嘅日劇嘅橋段嚟㗎，根本好夢幻啊！呢件事好真係夢幻，係咪好好羨慕夢幻，咧嚇？真係喺日無本識端端喎，到女仔。無端端誒做咩冇翻嚟嘅？開會乜都冇嘅，我喺日本住緊啦已經，已經喂佢仲要係唔識日文嘅喎，犀唔犀利？佢仲要唔識日文，喂原來係唔需要識日文嘅，唔需要身體語言，身體語言啊犀利啊！真係好真係犀利。好羨慕，好羨慕，好羨慕。係啦，咁啊好啦，嗱咁啊講下日劇啦。頭先阿明生即係都有講《Love Generation》《Long Vacation》啦。咁啊聽講最近 ViuTV 咧，即係你都有睇新聞啦，話想翻拍呢個《Long Vacation》，揾阿 Eden 同李佳芯去做呢個即係木村同松隆子。喂，你有咩睇法咧？見到呢單新聞？我有咩睇法？你唔可以真係當 long vacation 咁睇咯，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啦，因為始終係唔可以代替到嘅呢樣嘢係，嗯同埋嗰個感覺啊，即係嗰陣時睇噶嘛。咁我希望佢可以拍一個即係點講啊，再令到人難忘啦。因為其實一個經典嘅你好難去遮到嘅經典噶嘛，因為經典係好睇好咩噶嘛。咁都期待嘅，睇下佢點樣拍咯，真係都幾得意嗯。嘅。你問我咧，我就覺得嗯都可以有新鮮感嘅，因為始終嗯，Long Vacation 都好多年歷史啦係嚇，咁木村都唔同晒樣啦，咁變咗咧我覺得如果用一個2026年新嘅，即係可能啲故事都要 tune 㗎啦，即係嗰陣時冇 iPhone，而家有 iPhone，嗰陣時冇 係 WhatsApp，而家有 啦係啦，WhatsApp 係嘛？即係可能啲橋段全部係要 upgrade 咯嚇，好似我哋打機嗯咁Resident Evil Remake 咁樣係嘛？咁你而家嗯，玩 Remake 係正過以前唔係 Remake 嘅版本㗎嘛？點解咧？有新元係啊。素啊嘛，係咪先？係啊，好正嘅 咁 remake 真係你講係啊，開真係。咁喂，咁如果講重拍Long Vacation 呢套經典，咁有啲嗯，乜嘢你心目中嘅經典，你係好想佢重拍嘅咧？日劇又得，如果日劇港劇又得，任你發揮，義不啊，容辭。暫時義不容辭。我義不容辭，我想去拍續集啊，直情係啊，即係一個延續，係咪好似尋秦記咁樣延續落去咁啊？係有個延續咁樣啦。啊同埋係其實最好，其實人哋話經典嘅嘢咧，最好就唔好喐佢咯。即係啊千祈唔好拍續集或者拍三部曲咁樣咯，因為經典始終係經典啊嘛。不過咪都係，但係點講咧？你又想知嘅喎，好得意嘅喎，即係你好啊！期待嘅又，即係究竟之後又發生咩事咧？咁樣有幾得意嘅喎，我覺得。所喂，以你講起呢啲重拍啊，或者簡單啲叫致敬咧，我相信咧，嗯我哋都係表表者。點解咧，Mr. Ming？嗯就係因為咧，你有冇印象咧？我識你開頭咧，嗯我唔知你抄唔抄得翻。如果抄得翻咧，你轉頭 send 俾我，我截錄一段擺喺我哋個片尾嘅。就係、你記唔記啊得你扮織田裕二，着住嗰件綠色嗰件軍褸喺台場嗰條路，我啊！揸機，你就做織田裕二喺度拍嘅，跟足佢啲 shot 咁拍啊！你揾唔揾得翻啊？其實？我淨係 keep 咗佢 ending 喺台場嗰度有啲木嗰度咧，嗰度哦，一路一路向打側一路行嗰個嘛，係啊係啦，我淨係 keep 到嗰個啫。嗰個我講嗰個冇咗，我應該嗰個係咯，嗰個唔知去邊，因為我轉咗部電腦就save 咗部電腦就唔見咗。我試下係嘛？抄，應該行嗰度就喺度嘅。跟住你知唔知我拍咗個再之後即係我哋之後再拍到多個版本就係講我生咗小朋友。跟住啊拍完又係嗰啲木柱嗰度啊嘛，拍完嗰次之後咧冇晒啦，而家啲木柱好似已哦，經，拆晒因為嗰度啦係嘛？係啦，嗰度已經改頭換面封晒定唔知點樣啦。係啊，即係可能啲觀眾唔係好知我哋講乜啦。其實我哋就講緊咧
嗰陣時我哋好中意一套劇，係咪《跳躍大搜查線》啊？就係係啊係啊係啦。係啊係啊，咁啊，織田裕二做主角噶嘛。咁如果有睇過嘅觀眾都會留意到，織田裕二個角色咧，就成日都着住一件綠色嘅軍褸啦，類似係一件溫柔褸啦、外套啦、長身嘅，裏邊就着西裝噶嘛嚇。咁嗰期日本好興咁樣着嘅，即係西裝 suppose 好斯文，但係外面整件好 casual 嘅褸，因為凍啊嘛。跟完之後咧就去查案咁樣啦。咁啊，明生我好中意呢套劇。咁咧嗰陣時咧呢套嘢應該係富士電視台出品啦，係係啊，咪？咁 Fuji TV 咧有個新，即係我唔知係咪新嘅咧，喺台場嗰個總部係景點嚟㗎，總部係係咪新起係啊，㗎嗰棟嘢？嗰陣時好出名嘅，應該係新係啦，嘅，應該係嗰陣時新起嗰棟。應該係新嘅，係嗰係啦，陣時咯。咁喺台場度有個 Fuji TV 嘅總部啦，我諗好多遊客都見過啦嚇。跟住咧嗰個跳嘅大搜查線咧，個 opening 啊，個 opening 咧，其實咧嗰紮鏡頭咧就喺個電視台附近。嗰陣時都未發展得好靚啊，仲係爛地啊，仲係我同明係啊沙拍嗰時仲係爛地嚟㗎。佢就喺嗰條路度拍咗幾個 shot 就當 opening 咁樣啦。咁而 係啊，ending 咧就係頭先明生講啦，就係一路咩有隻英文歌咧咩嗰啊隻英，Love 文歌嚇 Somebody，Love Love Somebody 係啦，Somebody，跟住就係啦慢鏡影住織田裕二打側咁樣一路行，又整下件褸啊咁樣啊，又咁樣嚇，咁啊明生係跟足嘅。咁我同明生咧就好中意咧，就係去向呢啲正嘅日劇或者電影橋段致敬嘅。我同明生啱啱識嘅時候咧，都拍埋好多呢啲咁嘅嘢嘅。不過可惜咧就係即係有啲真係唔見咗，有啲冇 keep 嗯，到嚇，我擺咗上 咁所以就 YouTube，你知唔知啊？係咩？嗰段片我擺咗上 哦咁 YouTube，我仲要係識到啲日本人啊，嚇。佢留好多 comment 俾我，佢話哇好正啊，真係你直情100%還原翻啊，乜乜乜乜咁樣啊，跟住仲識咗個日本嘅朋友，即係直情而家東京有時都會去探下佢咁樣，就因為俾哦，佢拍嗰條片吸引咗佢，佢又好中意喂香港啲電影嘅。喂，咁我問下你啦，既然你又成日去日本啦，一年去咁多次啦，又就好熟悉啦，咁你覺得如果譬如我係一個普通觀眾我又嗯諗緊去日本度住真嗯係可能係長住，咁你又有啲咩意見，或者你覺得有咩好有咩唔好咧？嗱，玩就正啦，係人都知㗎啦，去旅遊啊係係正，咁真係喺嗰嗯，度住，你又覺得點咧？其實我試過讀書嗰陣時咧，都住過3個月㗎。嗯其實開頭真係好正嘅，日日都好開心㗎。啊，今日去邊度呢個？到你去晒嘅時候咧，你會有少少空虛、好寂寞咁樣咧。啊，我啲朋友咧全部都喺香港喎。突然間夜晚又冇人同我去唱 K 啊，夜晚冇人同我食宵夜，即係開始會覺得有啲都玩夠啦，想翻香港啊。我估唔到喎，我咁中意，我成日諗住，嗯。得㗎啦，留喺呢度。哇！一出到街又松屋，又喐鮮屋，又有燒肉，去唔完嗰啲地方係。但係到我住咗咁上下嘅時候咧，其實都會念家鄉嘅，真係會。即係所以始終咧，即係始終嗯即係啲朋友屋企人喺同一個地方咧，都係爭啲嗯，咯，係啦係啦。咁如果你係喺嗰度落地生根，梗係唔同啦。咁我喺嗰度係純粹係翻呢個 summer school 啊，嗬。嗯。見識下啲嘢啊，周圍去旅行啊，去玩啊咁樣，係唔同嘅另一個感覺㗎。真係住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好靜，好乜嘢嘅真係。啲日本人點講咧？你買嘢佢梗係會好有禮貌，好咩啊？到你即係真係喺度住嘅時候咧，你又會覺得係另一個感覺嚟。喂，我上網聽好多人講咧，話呢期咧日本排斥嗰啲外國人排斥得好犀利喎。你呢排或者最近去日本有冇感覺到呢個現象？哦，有啊有啊有啊，好似冇以前咁有禮貌喎，我覺得咯，好啊，似就唔知係咪可能會覺得我哋唔跟佢哋規矩做嘢，即係有好多時，譬如例如咧，其實喺電車上高，你淨係可以撳電話嘅啫嘛，唔會講電話噶嘛。咁有可能人唔知道，咁直情喺度好大聲講電話或者咩，又或者入到嘅車廂裏邊孭住個背囊入去，但係其實日本人係調翻轉孭嘅個背囊，咁佢自己攬住個背囊咧就唔咩叫即係孭喺個心口度，就唔係係啦孭背脊。係啦，哦，因為佢驚你孭住喺後邊嘅話咧，入到去嘅時候會撞到人。哦，係啊，一咁佢哋轉身就扮到人哋嘅。係啊，佢哋好 courtesy 嘅呢樣嘢，咁佢會調翻轉咁樣裝，即係擺喺前邊咧，咁就會保護咁樣，唔會撞到其他人咁樣咯。咁可能有好多呢啲咁細節嘅嘢咧，同埋日本係冇垃圾桶噶嘛，佢係係啊係啊。係啊，將啲垃圾係拎翻去自己屋企嗰度先抌㗎。咁所以你喺街度好少會見到垃圾桶，即係住酒店唔同啦，酒店一定係有垃圾桶俾你嘅。但係如果你係住嗰啲民宿啊、Airbnb 嗰啲咧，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有好多人唔習慣咁樣，所以未有衝突咯。可能有時我突然之間諗起一個日本人嘅習慣，我都係即係去咗日本先知，就係嗯搭扶手電梯咧，一定要企唔知右邊定左邊噶嘛，係嘛？係嘛？東京嚇人士嚇。企左邊，
大阪人士企右邊，唔同㗎，好得意㗎。哦，咁如果大阪人去到東京咁又企喺邊咧？佢哋會跟翻咯。哦，即係跟翻可能喺東京，我就總之我就企左邊嚇，唔理咩人係啦，係啦，喺大阪就企右邊咁樣。係啦。咁北所以我哋係海道咧，北海道咧講就企中間噶嘛，巴西。可能啊，OK 喎呢個企中間。即係咁你都講下係咯嗱你啊，講下啊你先啦。你成日問我啊！講下你自己，咁你自己中意日本啲咩咧？我中意日本動漫啊，動漫因為細嗯細個嗱，你頭先噏咗扎動漫啦，咁我細嗯個就主要幾部嘅啫，《龍珠》《聖鬥士星矢》《足球小將》主要呢三部。電影就係宮崎駿系列啦嚇咁樣，咁就覺得嗯好靚好得意。日本嗰啲 graphic 咧係零舍靚㗎，就算你話嗯而家去有陣時睇到啲廣告嗰啲即係平面設計廣告咧。或者係啲 product 嘅 design 咧，唔知點解硬係覺得即係譬如我而家英國啦，硬係覺得嗯，咦老土啲嘅喎，日本嗰啲係硬係靚啲嘅喎，唔知點解嘅，呢即係啲可能先入為主感覺先入啦。為主啦，我覺得係係先入為主。啊係啊，跟住另外動漫之後開始大個咧，就同你一樣咯，中意睇日劇咯嚇。喂嗱，呢只就係 Mr. Ming 嘅愛犬啦嚇，其中係一隻啊，佢係咪係係咁問我攞嘢食啊，佢呢隻柴呢只係犬嚟㗎，咩狗嚟㗎？柴犬啊，柴犬啊，日本狗柴犬喎嚇。日係啦係啦，呢本係咪最隻黑色。多人養柴犬同埋秋田犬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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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佢係咁問我攞嘢食啊，不如俾佢上下鏡啊。係啊，佢叫咩名啊佢叫 slot 啊。？Slot 啊，點解叫 slot 咧？因為我有隻啡色叫 pachinko。啊咁 pachinko and slot 咧就係喺嗰啲波子機啊，你成日見到彈珠機嘅喺日本。係啊係啦係啲彈珠機啊，你成日喺日本見到 pachinko and slot 嘅，咁啊容易記咯佢個名。我同啲日我我本朋友睇我睇 講，Long Vacation 先識呢 Pachinko 呢樣嘢咯。好，俾翻你落去 Hello，hello。先。係咯，咁啊，然之後就我細個睇後生嘅時候睇日劇都係頭先嗰幾部啦，木村嗯第一代就係東京愛的故事啦，即係好睇。係啊都唔記得 mention 呢套添啊。係啦，跟住之後就好快就木村就上位啦，跟住木村嗯，嘅王國啦，之後就好多係咯係咯。部都係木村咁樣啦，嗯跟住就之後再後期山下智久啦，嗯求婚大作戰啊嗰啲啦，長澤正嗯美啊嗰啲啦，咁然之後就後期都開始越嚟越忙，又要拍戲，都冇乜時間睇日劇啊，跟住就但係日本嘅電影就真係少睇嚇，日本嘅電嗯影啊，即係成日覺得好似嗯，節奏好慢啊，好係啊係啊，佢哋即係係好係啊。編排得好 detail 㗎，係係啊，好 detail 好 好 detail 好 detail 嘅detail，好咁唔感係個個人嘅要。啱口味啦。跟住然之後就同埋細個中意日本嘅超合金，我唔知你中唔中意咧？超合金哇，六神合好中意啊！體啊嗰啲咧你唔記得你同阿曼德拉嘅買隻大鐵人17飛記幕？得記哇，好得，正，簡直係童年回憶翻晒嚟㗎啦！因為嗰隻哇，嘢咧我都有印象嘅。我細個17號大鐵人，嗯但係我最中意咧就係六神合體，你都知呢邊隻嗯，啦嚇。咁知，啊，因為細個咧就有曾經有呢個超合金，但係就即係殘晒咁啦。咁大個咗佢又復刻啊嘛嚇，咁啊即係好嗯在 Bandai 咧就真係好識揾錢㗎嚇，即係不斷喺度出不斷復刻，咁啊所以都有儲下呢啲嘢啦。咁啊但係即係近期中意嘅動漫就係《鬼滅之刃》啦嚇，《鬼滅之刃》有嗯電影我都有睇咁樣，咁係我女介紹嚇，我台頭都有嚇，台頭裏面。哦單字，fans，係啊，咁啊，然之後就日本遊戲機文化啦，細個睇係咪細個打紅白機、超級任天嗯，堂、PlayStation 一路打到而家，我同明生都有繼續打，不過我就我知你係打 Steam 啦，我就打 PS5 多咁樣啦，我最近先轉嘅就 Steam 係。係嘛？因為有得 mod game 係嘛？哎呀，俾你知道咗個秘密添，金手指啊，需要咪好有金玩嘅，手指先可以過關。係啊，有金手指就爽好多嘅啊，咁啊過係咯，咁關唔知。啊喂嗱，嗯咁今集我哋講住咁多先，我哋咧留好，翻下一集咧就可能嗯，講下另一啲話題，咁啊希好啊望咧大好啊好啊，家即係如果有啲咩你哋細個嘅童年回憶啊，或者你哋中意咩某啲劇啊，大家可以一齊喺個留言板度一齊傾偈都得㗎嚇，咁啊可以嗯，多啲留言俾我哋㗎，咁啊好嗱，咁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咧下一集再同大家傾偈，好啦，拜拜。拜拜。